当，随时点播有关小朋友题材的节目，无论是细声讲、大声笑、飞天遁地、宝宝心底话、声音导航绘本、孭书包去翻学、孩子赶上班的节目，只要你是小妹妹、大哥哥、爸爸妈妈，愿意陪伴小朋友成长的大朋友，亲子当都是一个好啱你听的亲子台。每逢星期一，最新 podcast 准时上架。脚板仔大眼界，同你跳出书本，拎起支麦，走访唔同行业嘅职业日常，话你知佢哋嘅所见所闻。仲有退咗休唔使上班嘅麦之华 Auntie 啊，健熙你好嘛？我准备好翻工啦。孩子爱上班。健熙你好，你好芝华 Auntie。 上个礼拜你访问咗边个啊？上个礼拜我访问咗朱姐姐。佢做乜嘢噶？佢系空姐。哦，你知唔知点解佢叫做朱姐姐？因为佢英文名叫 Julian。 哦，所以咧就系叫做朱姐姐。你访问完咗之后，你有冇心喐都想做空中服务员啊？我就唔中意做空中服务员，因为我觉得飞机晕嚟晕去唔舒服。第二，我就觉得成日都要适应时差，就唔系好中意，因为我好中意瞓觉嘅。其实都几辛苦噶。你听佢讲，你觉得佢辛唔辛苦呢？我谂佢都应该辛苦噶，因为要适应睡眠。嗯。同埋我成日都觉得要顶男人嗰啲大汗咧，好难好难顶。点解会顶男人大汗呢？因为那些紧粒底毛咧，好臭啊！系喺飞机上边焗住吓，即系如果有流汗啊，甚至你去完洗手间之后啊，抽气又抽唔到出去，又焗埋，仲有啲送菜嗰啲味咧，嗬！哇，都几复杂喎，啲味道哇！第一次听话顶唔顺就系啲味道。好啦，有好多个行业咧，都系需要比较靓仔靓女嘅。你觉得空中服务员靓或者英俊紧唔紧要呢？其实我觉得唔系好紧要，因为其实神创造我哋都系创造我哋呢个face 啦，就只要整理啫，其他我觉得应该系自然啲就得啦。哦，你觉得你够唔够靓仔啊？做唔做到空中服务员？我谂我做到，唔系我谂我做唔到，因为我未够年龄。唔系因为唔够靓仔。仲有一样嘢你唔得，你唔够高啊！系喎，唔够高。系啊，朱姐姐有冇讲话要几高啊？大概举只手就摸到个门咯。摸门顶。门顶。点解咧？你知唔知点解？因为要帮人哋放行李啊。系啊，边个同你放行李噶？通常。都系人哋空中服务员帮我。帮你系啊，上个礼拜你访问朱姐姐嘅时候，佢讲话如果有气流嘅时候，佢哋空中服务员会点噶？如果有氣流嘅，佢哋首先會安頓咗啲乘客先咯。嗯，咁你覺得要用一個點樣嘅聲氣先至會安定到人咧？你試下講下。佢有個類似麥嘅嘢嘅，咁我就同佢話：大家冷靜，而家有唔穩定嘅氣流，請大家戴上安全帶，有好心理準備。用呢把聲得唔得咧？唔得，可能要大聲啲。海阔天空，病困不可使我忘记精彩，不再惊恐。这片天，这个海不变改，一生的故事像云彩。海阔天空，没有一天不去面对障碍。海不变改，心中的暖流令我勇敢美彩。纵有限制，信念胜过一切。你的天高海阔吗？哦，战胜限制，信念绝不放低。纵使苦不减退，多少心碎也会够胆面对。使我忘记精彩，不再惊恐。
彩，海阔天空，没有一天不去面对障碍，跟我比赛。这片天，这个海不变改，心中的暖流令我勇敢比赛。健熙，今年十一岁，我是读五年班。孩子爱上班，同你跳出书本，拎起支麦，走访唔同行业嘅职业日常。孩子爱上班。除咗空中服务员，你觉得有啲咩嘢职业成日久唔久都会遇上一啲紧急情况，又要去安抚啲人嘅咧？系可能。救护员啦，因为成日都可能有可能喺着火啊，定有啲人晕咗啊，成日都遇啲咁嘅情况。哔啵哔啵咁啊，坐救伤车抬上嚟嘅时候，你又要用咁嘅声音同佢哋倾偈，系咪？系啊。除咗救护员咧，除咗救护员啊，消防员啦、都会有阵时着火啊，或者有啲生命危险啊，都要消防员嚟。安抚系安抚咯，有阵时啲门开唔到嗰啲都要消防。医生都要咧，医生系医生都要。好多冚下都紧急添啦，痛到死呀呀呀，系啦，护士都要喎。系啊，系啊。通常你觉得要用点样嘅声气讲嘅时候，啲人先至会安定落嚟啊？嗰种好似平安，亦都系大声去。你宣布安乐下佢哋话冇事嘅，放心啦。上个礼拜啊，朱姐姐都有倾开，有一啲行业咧都有一啲特别嘅需求嘅。咁你觉得你要读到大学啊，因为读到中学你就觉得已经可以出嚟搵嘢做啊？因为你觉得真系要需要读埋大学先得咧？需要读埋大学先得，因为要。大学可以有不同科可以俾你拣，跟住可以令佢知多啲嗰份工，同埋亦都可能好多 experiments 系可以俾你试咯。而家你有冇谂定做乜嘢？然后你入大学嘅时候嗰个科系同你嗰个梦想嘅职业一样嘅咧？会唔会啊？会啊，我想做设计师啊。咁你入大学入咩科咧？可能系设计时装设计或者。设计嘢、设计漫画嗰啲都可能学下咯，睇下到时仲有冇兴趣。如果有兴趣嘅话，就做呢份工咯。嗯，如果兴趣转咗咧，兴趣转咗就可能又要花多啲时间去了解第二份工啦。又要转科啦。系啊，读完设计，但又转咗唔想做呢样嘢，会唔会嘥咗啲啊？唔会嘅，因为可能你做第二份工个收入唔系好高，但亦都唔系。全日要做，可能有啲时间嘅就可以我嚟做 part time 咯。系，兴趣嗬，同、啊、真系嗰份工又可以两样都有、啊。我叫健熙，今年十一岁，我系读五年班。孩子爱上班，同你跳出书本，拎起支麦，走访唔同行业嘅职业日常。仲有退咗休唔使上班嘅麦芝华 Auntie 啊，孩子爱上班。朱姐姐咧都有讲，佢好中意做空中小姐，其中一样嘢就系同唔同国籍嘅同事相处啊。因为有啲空姐印度嚟啊，有啲空姐喺美国嚟啊，咁样。你觉得同事之间嘅相处同嗰份工有冇关系噶？我觉得有关系，因为交流多啲啊嘛，系咁就可以了解大家多啲，就可以。好似可以幫到乘客多啲啊，或者即係瞭解係，如果冇瞭解嘅話，就唔知大家係即係唔識分工合作啦。咁好似而家你想做設計，咁你係咪中意去一間公司有唔同嘅設計師啊？來自唔同，點解啊？咁可以即係可以知道大家係啲，跟住每個人都攞啲，跟住設計一個
好似有大家你嗰有趣嘅设计就可以全部组成一个，跟住好多人都应该好中意。系喎，咁啊，全世界唔同嘅设计师嘅谂法唔同哦，画嘅嘢都唔同。你最想同一个咩国家嘅同事合作咧？或者你想去嗰个国家去嗰度做下嘢？我觉得如果一间公司系有唔同国家出名嘅设计师就好啦。总之嗰间公司咧有好多唔同嘅同事，来自不同嘅地方嘅同事，你就好满意啦。但系就需要学多种语言啦。系喎，咁啊喺香港嚟讲，英文都差唔多啦。系啊，英文都系好国际语言啦。而家普通话开始都几流行喎。系啊。你会不会讲普通话？我会。你的名字是什么？李建熙。系喎，你冇话我的名字叫做李建熙。啊，你喺学校有学噶系咪啊？有啊，我学校主要系普通话同英文。哇。行到边？姐姐另外一样嘢咧，系佢有一个 B B， 但系佢又要周围飞。如果你系做空中服务员或者你做嗰份工，你要周围飞噶，咁你会唔会挂住你个老婆？或者你有咗个 B B 嘅时候，你挂住佢，你点啊？我唔会有咗个 B B 啊！你到时会有噶嘛？啊，你结咗婚啦，咁啊，你老婆留喺香港，你又成日要飞去加拿大，又飞美国，你挂住佢嘅时候点啊？我挂住佢，咪 FaceTime 佢咯。你会唔会因为挂住佢，成日挂住佢，你唔做嗰份工啊？你搵过份喺香港嘅？唔会啊，因为赚钱嚟讲，香港好重要。赚钱。哦。我唔想做陌路人。你都讲到钱，嗱，有一份工好多钱，但系你冇兴趣；另一份工好有兴趣，好少钱。好多钱就冇兴趣嗰个系咪要做全日噶？系。咁做四年咁啊，好有钱，跟住就真系就开始个脑啦，就可以做我好有兴趣嗰件事。哦，即系赚够钱，储一嚿钱，系啊，挨都挨埋佢。系啊。咁啊，跟住就搵有兴趣啦，冇钱都冇所谓，因为你赚够。唔系，如果冇兴。系，如果有兴趣就其实冇乜钱都冇乜所谓，因为系你兴趣嚟啊嘛。但系先做咗嗰个好有好多钱先啦，呢个方法几好啊！咁啊，当然最好好似你头先讲啦，又好多钱，又好有兴趣，系有冇谂过有咩办法将个冇兴趣嘅职业变成有兴趣咧？我对嚟讲就觉得啲难，因为明明做嗰件事冇兴趣。但系里边有兴趣，就可能有啲时间适应嗰个工作，睇下里边有冇啲真系唔系好差嘅地方啦。就喺嗰度搞到佢有兴趣啦，系喎，好好方法喎。好，最尾一个问题问你，嗱，阿朱姐姐都讲过话，佢有时要飞嚟飞去嘅时候咧，佢就会唔舒服，但系佢都要继续会飞。你觉得翻工嘅时候，如果唔舒服嘅时候，通常系点样啊？你会？翻工唔舒服嘅时候，第一我就可能会攞啲药上机啦，跟住如果真系唔得嘅话，就问下同事可唔可以顶住先咯。哦，譬如话而家你翻嗰个设计嘅工作，啊，你唔舒服啦，应该点样同老板讲啊？我话唔舒服，我可能第二日就帮你继续设计，但今日我唔舒服，可能要请假。你都知道要请假呢回事噶？系啊。我以为你都未做嘢，点解你知道要请假嘅？因为。
你妈咪就系讲噶啦。哦，如果你做老板，有个职员成日都请假，成日都唔舒服，你觉得点噶？当炒饭咁炒佢。系啊，点解你会炒佢咧？我都系咁谂啊。都冇用嘅。系啊，成日请假嗬。咁咁安皮。如果你真系成日都唔舒服，咁点啊？今日你唔舒服，第二日你个 B B 唔舒服，第三日你个老婆唔舒服，咁你都要请假，咁点样咧？哎呀，佢就中意啊。哦，咁有个办法都系，咁所以你自己几唔舒服都好咧，你都会尽力啊，尽力啊，顶硬上咯，嗬，真系唔掂嘅时候先做，好啊，呢个职业态度好。夏日透着凉风，爽朗了的每步，别说每一天枯燥，何处有快乐频道？换秘密情报，流传在耳里，轻轻相告。爱惜一分秒，人投入在宇宙怀抱。燕希你好啊，你好芝华 Auntie， 脚板仔大眼界同你跳出书本，拎起支咪，走访唔同行业嘅职业日常，话你知佢哋嘅所见所闻。我准备好翻工啦，孩子爱上班，仲有退咗休唔使上班嘅芝华 Auntie 啊。亲子当。随时点播有关小朋友题材的节目，只要你是小妹妹、大哥哥、爸爸妈妈，愿意陪伴小朋友成长的大朋友，亲子当都是一个很啱你听的亲子台。最新 podcast 准时上架。